Hello， 嗱，而家咧就帶你嚟到呢個烏溪沙沿海，同你睇一個市場上面最受歡迎嘅，亦都係今時今日最多人想買到嘅戶型喎。到底係咩戶型咁巴閉咧？我哋而家19座嘅一個中層嘅單位啊，咁呢個單位咧496尺，咁係一個迎海嘅職王嚟嘅。點解咧？咁呢個係屬於2房連儲物室嘅一個單位。咁我哋睇下個景觀先。咁我哋而家係望翻個景觀咧，係屬於一個樂園嘅景觀啦。咁你見到可以望埋對面銀湖天峰嘅泳池，馬鐵站就喺嗰邊啦。咁樓下就係商場。咁我哋而家18座係屬於最近商場同馬鐵站嘅一座嚟嘅，所以非常方便。咁啊，樓下一個24小時嘅步行通道，直行出邊咧就係有渡頭灣海星灣嘅室內外泳池啊、保齡球場啊，咁好多嘢玩嘅。咁啊，我哋入翻嚟單位啦，你見到一個長形嘅客飯廳啦，咁啊非常之闊落，呢邊可以擺餐台，咁啊另外電視機、sofa 嘅位置嘅空間都非常之足夠。咁最緊要咩啊？我哋有一個緊廚嘅設計喎。而家你都想揾個緊廚，仲要樓齡新嘅，咁都唔會好多選擇。咁廚房側邊會有個工作平台。咁啊，可以放下啲清潔用品啦，或者啲其他雜物啦。咁點解話佢職王咧？咁因為佢就係有呢個儲物嘅空間。咁好多時候多咗間書房當姐姐房，或者我嚟收納下做一個衣帽間，咁都可以。係有冷氣機嘅喎。呢個戶型亦都係迎海最受歡迎嘅一個戶型咯。咁啊，我哋呢個浴室嘅設計啦，咁廚房啦，係啦，同樣望翻內園景觀，係啦。咁本身因為呢度屬於烏溪沙站啦，咁本身都係比較多綠化嘅，好多花草樹木，咁啊，同埋都比較寧靜嘅空間。呢邊仲有一間睡房嘅，同樣呢邊都可以擺到一張雙人床嘅。呢類型嘅單位，如果租金嚟講，都係講緊租緊18,000至19,000蚊嘅可以。加上咧屯馬線其實通車之後咧，一條線就可以直出九龍嘅核心區域，咁所以今時今日烏溪沙嚟講咧，其實成交亦都非常之唔錯嘅。真係唔錯，最近嘅3座啦，同埋隔離2期嘅頂層複式單位都係最近成交嘅。咁講緊嘅都要4000幾萬，咁所以無論迎海係1房2房去到3房至5房嘅特色戶都有選擇。咁即是話咧，其實呢度嘅單位咧，除咗戶型選擇多之外咧，特色嘅單位亦都有存在嘅喎。如果你又想方便，又想喺馬鐵站上邊、鐵路上蓋有商場、有街市，仲要有沙灘，去邊度揾呢？事不宜遲，即刻過嚟我哋呢邊迎海，帶你去現場實地參觀，一齊幫你揾最適合你嘅單位。